回到兩房單位要做幾多錢？片尾話埋俾大家聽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成日上網睇好多有關設計嘅片啦。當你買咗某個屋苑、某個樓盤嘅時候，都會想睇到有關嘅一啲設計。咁睇嚟睇去啲片好靚，中意又好，唔中意都好。究竟呢個單位要做幾多錢呢？留意啦，我哋片尾都會話埋俾大家聽，究竟我呢個單位會做幾多錢。先介紹下呢個單位我哋嘅設計。咁喺廳咧，我哋會做咗一組大櫃嘅。咁主要嘅格調咧，我哋都係圍繞翻用一個大地嘅顏色啦。咁啊，亦都增強到儲物量啦。細房方面，我哋做咗一個標準嘅單人床啦，有張細細地嘅書台啦，再夾埋個衣櫃。而個色通咧就同外邊有少少唔同噶啦。咁我哋會做咗一個白色加一個藍色調為主嘅，迎合翻呢間房小朋友中意嘅嘢。主人房方面咧，我哋見到一張好大好舒適嘅一個queen size 嘅床啦。咁另外咧做咗，因為呢個主人房相當大，咁我哋會做咗一個曲尺嘅衣櫃。而喺曲尺嘅衣櫃裏邊，我哋做嗰啲手腳啦，令到呢個衣櫃裏邊咧，我哋唔可以咁壓迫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睇完呢個單位啦，咁啊，其實咧所有配套客人所需嘅家私都會有齊晒。呢個單位13萬8。齊晒你嘅所需，唔信可以過嚟揾我哋。